條呢啲過嚟啦 ，OK 啦。食到好似扯旗仔咁啊！兩條啊！好多扯旗仔啊！黐埋少少啦，就即刻咬啊！即刻咬到你咧驚為止啊！唔使10秒就化晒你啲嚟嘅，而家係等啦，等運到啦，等咗救星到啦。化晒，好快啊！化晒。好現象啊！釣到好遠啊，中泥媽啦！好，放走你。高咗，高翻。哎，係呢條，係呢條，似樣啲。膠魚到啦。泥鯭就到噶啦，咩忍，一定要忍。去到樓尾先中喎，條流太快啊！佢肯食啊，幾狼嘅。而家要諗辦法索佢過嚟呢邊釣，啊唔使行到咁遠咁辛苦。食到好似扯旗仔咁啊！3條，半個鐘3條。最緊要有膠仔啊，先至冇嘢搞啊！2條啊！起碼，哇！咁細條膠都有嘅。
條螺友梗勁喎！有啊！未開口啊！條流要慢，條流要慢先得㗎。晏啲先開口啊！但係條流而家太快啊！乜都係啲細 size。2條烏頭就煲湯，3條烏頭就煲湯。啱個水位度啊！齊中。咁細條嘅？點啊？都係嗰個位置喎，撲出去啦！打吧！有啦，我哋都溝㗎啦，細條啦。咦唔計喎，呢條都睇住啦，個指標。你指標唔縮啊？屌我！我避你支標啊！今日又係好多扯旗仔啊！好彩啲膠魚埋咗咧，嚟晚就埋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冇得釣啊！間中都走條呢啲過嚟啦 ，OK 啦，難釣啊！